慘，劉公公啲錢都咁偷。係啊，多兩個仲好啊！晚先至掟嚿金落我間屋咋？哇！呢班人個個都值500兩㗎，原來佛燒樓。冇咁多事啦。啲包好食啊！係啊，幾好食啊！人肉叉燒包嚇！兄弟街坊捧場，小弟今日初到貴境獻醜獻醜啊！喂，你究竟想表演乜嘢啊？心口碎大石啊？唔係，係人肉沙包。識㗎？唔係，係1文錢任打一拳啊！係咯，有咩着數啊？着數交通賠分3文錢。嚇？咁如果打到嘔血咁點算啊？嘔血賠分6文錢啊！打死點賠法？打死啊啫！打死咪賠咗條命俾你咯！哇！起碼50文錢喎。唔係，係足50拳啊！好易打死喎！但係你好犀利，幫佢打夠啊！我唔想死，繼續。扮嘢咋，唔係點呃嗰啲錢啊，係嘛？喂，大爺，快啲起身啦！佢就嚟嘔血㗎啦，打多50拳啦！唔打到佢嘔血點翻本啊！係啊，家弟，我打死佢2個，我大把錢。咁容易就揾得咁多錢啊！開槍有地，我唔知咩唔知啊，我淨係想錢齋貨就夠啦。唔係話佢問得大屋有好多家丁同事。哇，咁你有排打？攞晒啲錢嚟，點解？交稅。個人利得稅50文錢，善用官地稅50文錢，娛樂事業稅50文錢，一共150文錢。我唔俾。抗拒交稅，拉人另加手續費10文錢。大人，我哋地位低微，同天鬥同地鬥都唔敢同官鬥啦。喂，大人，啲錢攞去啊！算你識撈。大人，我哋兄弟今日初到貴境，咩都唔識，淨係得波牛力，希望可以跟大人做牛做馬。口甜舌滑，該打。多謝大人之打。該打。大人，使唔使打大力啲啊？都幾識拍我馬屁，反正劉公公招兵買馬。好，你跟我嚟啦。多謝大人。分佬行啦。走啦。你真係要走啊？我唔去。我發咗達，一定翻嚟揾你。天寶，你自己小心啊！天寶，你結身子喎。